而家已經係晏晝嘅3點幾啦。但係我哋好似今朝其實咩咁我都未睇過，因為嗰個車程上太長。咁而家我哋就入到呢個 Surrogate 裏邊。個司機咧係揸得勁快嘅。而家咧佢就話會揸到快咧去追前面一堆嘅 Jeep 嘅車啦。咁嗰度咧就會有 Cheetah 睇嘅。咁所以我哋就一間睇下會唔會真係見到 Cheetah。哇！好興奮啊！原來真係睇到豹。而家其實係有大概3步嘅距離啦，喺啲豹。咁我哋其實前邊有好多 Jeep 嘅，但係咧佢哋係基本上唔理㗎，喺度瞓覺咯。有3隻，應該1隻媽媽，2隻，1隻，2隻細路，唔知係咪？我都唔清。總之佢哋就係瞓覺，好絲絲啦，好近咯，好興奮啊！仲有成個 family 喺度瞓緊覺啊！好癲啊！佢哋係見到我哋㗎，呢個就係 Cheetah 啦。原來其實都唔係咁難發現㗎咋，我哋而家咁多架車一齊圍住佢。